家好，我叫 Maggie。今日咧，大家睇下咧，只需要加180萬港幣先可以擁有優先入住權嘅養老社區，就係我哋中國太平嘅木棉人家啦。咁聽講木棉人家，亦都聽講北上養老近來會比較熱點嘅。咁呢個養老社區有咩特點呢？我哋去睇下㗎。原來咧喺香港西九龍到呢度僅需要1個半小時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啦。咁如果喺香港關口嚟到廣州木棉人家嘅話，僅需要53分鐘就可以啦。咁呢個社區點解可以令到大批港人北上呢？咁帶大家去了解下呢個社區有咩特點啦。好，今日鏡頭就嚟啦。好，跟住嚟睇下啦。咁擁有咗我哋太平養老社區有咩好處啊？原來可以喺6個自建嘅社區內任意嘅居住嘅。首先我哋睇下海豚人家喺三亞嘅，唔同人家喺上海嘅，打咗40億嘅旗艦嘅康養社區。咁講啲木棉人家就係我哋灣區嘅一個代表嚟㗎啦。咁繼續睇下我哋嘅雲南呢個古典新城人家咧，亦都係我哋嘅中資康養項目嚟嘅，擁有5A 級嘅旅遊度假區嘅。咁到北京嘅玉蘭人家咧，亦都係我哋面積比較大嘅，佔地係4.9萬平方米嘅。咁你睇下我哋芙蓉人家咧，就喺天府之國呢度，所以總投資約2.12億嘅。咁擁有我哋太平嘅養老社區資格咧，就可以喺木棉人家入面自由咁去體驗啊、入住啊。嗱，咁擁有我哋養老社區資格，除咗喺6家自建嘅社區入面居住之後，我哋可以喺我哋個合作嘅62家樂享遊一年居住嘅，其中樂享加15間社區，樂享入47間社區，所以我哋已經服務咗28個省52個市㗎啦，所以我哋可以喺我哋個中國境內任意嘅地方去旅居嘅生活做到嘅。好，樂享家就喺呢度。樂享遊嘅47家就喺呢度，所以而家目前合作嘅社區總共係62家嘅，所以擁有太平嘅養老社區喺中國境內任意嘅旅居嘅生活。好，我哋先睇下太平養老社區嘅生活嚇。咁目前嚟講啦，你都係6棟樓嘅，所以見到啦，樓層唔係好高，大概6到7層嘅，有高有矮有。矮嘅樓層咧大概3到4層㗎，所以喺度居住比較舒服嘅，因為佢密度唔係好高嘅。然後我哋睇下呢度中國木棉人家，就睇下中國太平木棉人家咧，就喺呢度金山谷園區嘅。咁如果你哋到番禺而家家居，你發現咧佢更加喺一齊嘅。咁中國太平木棉人家咧，其實喺番禺嘅社區係比較成熟嘅，因為佢係坐落喺我哋嘅祈福商圈附近啦，然後喺萬博商圈亦都附近嘅。咁我睇下喎，中國太平木棉人家亦都企喺廣州南站，係好近㗎，只需要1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㗎啦。然後其連祈福醫院亦都好近嘅，祈福醫院咧係對接鄰木棉人家嘅。咁祈福醫院到我哋嘅木棉人家喺導航上面顯示咧，大概係3公里嘅車程就可以到，打車嘅話只要10零分鐘㗎，所以就醫係比較方便㗎。咁你哋距離我哋嘅廣州南站係非常之近，只要15分鐘嘅車程啦。正啱講翻點解港人嘅北上養老啦，係因為好方便嘅子女嚟呢度探望父母㗎。喺香港到呢度出發緊需要係53分鐘嘅到達㗎啦。喺香港嗰啲老人家嚟廣州木棉人家養老啊，係因為有4個字比較划算嚇。因為咧只需要香港唔到3倍嘅價錢就可以喺呢度養老啦。佢哋可以住到又大又新，消費比較低嘅，服務比較周全嘅養老社區喎。咁好嘅服務，而家享受到香港唔到3倍價錢就享受到啦。咁下一期我們繼續介紹木棉人家居住環境及設施。